咁喺呢個示範過程嘅個案啦，咁佢就係一位男性嘅退休企業家啦。咁我尊稱佢就大哥啦。咁呢位大哥咧，佢就曾經就練過唔同種嘅氣功功法嘅。咁但係個效果就唔係好明顯啦。咁佢就好希望能夠通過呢一次嘅幫助啦，去令到佢提升佢個氣功嘅效果，令到藥保健養生嗰個功效係更加明顯嘅。咁我哋拍呢條片嗰陣時咧，就喺2025年嘅2月8號，咁喺灣仔嘅一個辦公室裏面啦。我正在發放緊氣功，呢位大哥咧而家就進入咗自發功嘅狀態，佢嘅身體咧有自然抖動，呢個咧係正常現象嚟。而家咧就移到腳部有自然抖動啦，都係正常現象嚟嘅。見到我都係一路持續咁發放緊氣功嘅。